Hello，歡迎收睇莊主頻道，好高興又同大家見面啦。大家好啊。誒，好高興啦。咁就收到一啲支持我嘅朋友啦，請我飲茶啦。咁我首先我喺呢度要多謝翻請我飲茶嘅一啲支持者啦，係啦，因為我都唔知佢係邊個嚟嘅。咁但係就可能佢覺得我條片有用啦，咁就俾少少打賞俾我啦，咁我呢度再一次衷心多謝翻曾經打賞俾我嘅朋友先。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收到一啲 feedback 咧，就係關於cut 即係 cut 啊，係啊，因為佢同我講話佢自己成日都好容易 cut 嘅，係啊。咁但係佢就係因為唔知道自己究竟點解成日會咁易咳咯。咁佢俾翻個 feedback 我就話，終於都可以去點樣去認識下咩叫咳嗽呢樣嘢。佢冇諗過原來咳嗽都分咁多種嘅，所以佢好期待睇埋下一集咯。佢話咁我都好多謝呢一個朋友啦，咁佢俾一個咁有鼓勵性嘅 feedback 俾我啦，咁即係竟然都係期待我繼續做落去，即係拍埋下一集咁樣，然後佢想去了解多啲關於咳嗽係點樣去分辨咯吓。咁有陣時我自己都即係點解我想拍片做 YouTube 分享翻呢啲中醫藥嘅經驗，其實都係想大家可以做一啲預防，唔好咁容易有疾病嘅一啲分享嘅。因為你見得多人病咧，其實你唔係好想自己病，或者係見到人哋會病，因為病係好痛苦嘅。咁即係好簡單嘅，假設我都唔講內傷嘅問題，我就係講外傷啦。咁我自己都曾經試過有一啲外傷啦，係譬如骨折咁樣啦。咁我自己都搞咗成3-4個月先至開始覺得唔痛啦，嗰個位係啊。咁即係未好翻之前，佢都會覺得隱痛咁樣，都仲有係啊。咁但係要慢慢咁樣逐漸做翻啲training 啦，即係啲肌肉嘅訓練啦，然之後然後加強翻嗰個肌肉受力嗰個情況啦。咁然之後啲骨骼去即係當然要做翻一少少一啲活血散瘀嘅工作啦。咁然之後嗰啲骨骼先至慢慢連接翻好佢，你先會覺得唔痛。係啊，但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其實都有啲辛苦嘅，因為你喐噶嘛，每個人咁你唔小心一啲動作唔啱嘅，咁其實就會影響到嗰個位會骨折個位會痛。咁所以即係曾經試過有呢啲苦，即係受過呢啲痛苦嘅人咧，咁我自己就唔係好想見到人哋會有一啲病痛，包括我自己喺鋪頭嗰陣時啦，經常性見到人哋病啦，係啊。咁嗰啲尤其是有啲病，其實真係冇得醫嘅，真係咁佢又唔會令佢致命啦，但係冇得醫咯，永遠都係咁樣咯。其實係一件係好痛苦嘅事咯。咁所以去到有一段時間，我自己就覺得好想分享翻少少經驗，盡自己少少勉力去分享翻少少嘅經驗，令到希望有啲聽眾幫到嘅，佢自己就學得到嘅，咁就可以做翻啲預防或者有啲舒緩嘅作用咯。咁所以有一陣時有啲 feedback 俾咗一啲鼓勵我啦，我就好有動力去繼續做落去咯。咁希望日後嘅影片咧可以幫到更多唔同嘅人呢個係我自己少少心願咯。好啦，講翻正題先。喺上一集我哋就講咗咳嗽的分辨嘅上集啦。回顧翻少少啦，就係講咗係風咳啦、寒咳啦同埋熱咳嘅。咁今集咧，我哋就會講埋其餘嘅3種咳嗽就係痰咳啦、乾咳啦同埋久咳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坐定定啦，唔好走開啦。好啦，
上集嘅三種咳嗽呢，咁同下集呢三種咳嗽呢，其實有少少分別嘅。上集嗰三種咳嗽啦，係風咳、寒咳同熱咳呢，佢會有陣時會俾外圍環境因素呢，會影響得比較緊要啊，或者有陣時佢嘅成因都係因為外圍環境因素影響而導致嘅，係啦。咁但係今集呢三種咳呢，主要係你自身問題導致嘅，係啦。咁所以呢三種咳最緊要就係點樣如何改善自己嘅習慣，係啦，包括生活同埋飲食嘅習慣。咁然後去改變自己個體質啦，同埋點樣去，就算改變唔到嘅話，係啦，但係你點樣去舒緩翻你自己體質嘅缺點，係啦，然後咧減輕翻你個因為你嘅體質問題而導致嘅一啲患病嘅機會，係將佢降低佢。咁所以咧今篇呢一集咧嘅痰咳啦、乾咳啦同埋久咳咧。係啦，咁好好咁樣去留意下點樣去調整一下自己身體咁樣咯。好啦，咁我就會講痰咳先啦。好啦，痰咳通常就會出現喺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嘅身上嘅。點解咧？因為老人家咧佢開始年長啦，咁啊氣血冇以前咁好啦，已經通常氣血唔好嘅時候咧。咁痰濕就會積聚咯，咁然後佢就會有痰咳出現咯，咁而小朋友咧，佢因為佢未發育啊，咁所以咧，佢唔會好似我哋成年人咁樣個氣血咁旺盛，咁所以佢哋都係會比較容易積聚痰濕，而導致有痰咳嘅問題咯，咁但係代唔代表我哋成年人唔會有呢個問題咧，唔會有痰咳咧？唔會嘅。因為我哋成年人一個成年人，佢都會有令到我哋氣血唔好嘅時候吓，包括係乜嘢咧？包括係佢操勞啦，個人休息得少啦，咁佢就會影響咗，因為佢操勞而影響咗佢氣血，而因為氣血唔好而積聚痰濕，而導致佢有痰咳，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病咯，咩病啊？佢感冒啦。上呼吸道嘅感染啦，或者一啲病毒性感染啦，咁你呢啲病因佢就會有一啲病徵嘅，通常佢就會影響我哋呼吸道啊嘅問題啦，或者肺腑嘅問題啦，咁而有好多分泌出嚟，咁而啲分泌啦，包括你可能係鼻度啦、喉嚨、咽喉啦、氣管啦，或者肺入邊啦都會有嚇。咁所以咧，如果佢假設佢好容易有氣管敏感，咁佢就會好容易有痰嘅積聚啦，或者佢有鼻敏感，佢好容易有鼻嘅分泌倒流啦。咁佢就會好多時佢都會有一啲我哋痰嘅影響，即係有影響。好多時哇，講嘢有打結嘅，好多時咧就會有痰而影響到佢有痰咳嘅問題咯，係啊。咁所以成年人都要注意一下佢即係自己個氣血，即係保持翻自己就要足夠嘅休息啊，唔好亂咁食嘢啊，因為包括除咗你會患病之外啦，好啦，你生活與飲食嘅習慣，假設你成日夜瞓啦，或者係你鍾意食甜嘢啦，飲凍飲，而啲凍飲亦都係好甜噶啦。食雪糕啊、朱古力啊呢啲咧，好惹痰噶嘛，係啊。咁所以如果你經常性好中意食呢一啲咁甜嘅嘢啦，亦都會好容易產生有痰嘅問題，而導致你有痰咳咯。通常呢啲痰咳咧，佢都會有一啲特徵嘅，通常都會比較黏啲啦，結啲啦，或者係佢會帶白色啦，或者係帶灰色啦，或者係你如果你真係痰好多嘅時候啦，你都會令到你有一啲胸悶冇乜胃口啦情況啦，或者係你會甚至乎咧，你會大便亦都會比較稀爛，咁所以咧
注意下自己嗰個免疫力啦，個身體會唔會係唔夠強壯啦？呢排總之盡量休息多啲，減少自己操勞然後保持翻自己自身嘅體格，去避免患病啦。你唔患病嘅話，就自然防止到好多一啲令到你有痰而導致有痰咳嘅問題噶嘛，係咪？好啦，知道咗點解會有痰咳呢樣嘢啦，咁點樣預防呢？係啦，嗱，關鍵就係點樣改善氣血啦，尤其是個氣係啦。好啦，咁我會覺得多啲做運動，去戶外多啲做運動，吸翻多啲靚嘅空氣，咁咪令到我哋嘅肺腑嗰個氣量充足啲。做運動亦都可以提升我哋嘅免疫力，令到我哋冇咁容易患病咯。咁所以做運動係一個好直接改善到呢一樣嘢嘅方法嚟嘅。係啦，咁其他就係你嘅生活習慣啦。係啦，唔好經常夜瞓啦，因為夜瞓你會影響個免疫力噶嘛，亦都會影響你個氣噶嘛。尤其是咩氣啊？影響你個腎氣。腎氣唔好嘅時候，咁你個自然個全身個人嘅氣個量亦都會減少噶嘛。好啦，咁另外飲食嗰度係啦，頭先所講啦，食少啲甜嘢啦，同埋咧奶類嘅嘢係啦，包括牛奶啦，煉奶啦哇，煉奶係好嘢談，一啲奶類嘅製品啦，係啊。朱古力啊，啲咪係咯，奶類製品，咁呢啲咧都盡量減少啦，食少啲。如果唔係就，其實你呢套清咗啦，其實你只要可能食一粒朱古力咧，其實你就會惹翻啲痰，而令到你會繼續有痰咳嘅問題咯。所以咧，如果萬一你好努力咁樣令到自己冇咗痰咳嘅時候咧，咁你自己盡量咧戒一戒口。即係你起碼同自己講，呢2個禮拜我都盡量唔食呢啲嘢痰嘅嘢食咧，咁起碼佢唔會咁容易再翻嚟咯。好啦，相關中藥介紹咧，咁我就會介紹翻呢啲中藥啦，可以點樣去令到我哋嘅痰咳有一啲舒緩或者治療啦。咁首先我哋最寶貴嘅嘢，我就都覺得係陳皮。陳皮有啲人就覺得好似冇用，但係陳皮喺我眼中係非常之有用，因為你靚嘅陳皮咧係要擺噶嘛，咁你要擺好多年啊，我自己覺得最少起碼要10年以上，越耐越好，佢嘅功效咧會越擺得耐咧，佢就越到位。咁靚陳皮佢一開，佢唔會話好搶味，咁佢就會嗰種沉得嚟好香嗰種味，就會好容易分辨到佢究竟係擺得幾多年啦，同埋點樣睇色水落去。咁但係陳皮佢能夠同我哋理氣化痰，咁同埋佢係好平和。基本上就算你係一個長期食西藥嘅人，即係有陣時啲人好驚食西藥嗰時撞中藥落去㗎嘛。咁但係陳皮呢樣嘢，就算你食一啲比較複雜啲嘅西藥嘅時候，你都可以用陳皮去同你化痰，而唔會影響到你食西藥嘅問題啦，或者係你自己自身有一啲問題，因為佢真係好平和。咁所以如果你有一啲久痰或者即係痰咳成日黏咗喺呢個位唔出唔入嘅話咧，試下焗一啲好靚嘅陳皮去化佢，你就會覺得冇咗啦，或者係易掠咗出嚟。係啦，我試過噶，真係有啲好靚嘅陳皮，有道痰喺度，一下就吐到出嚟，好易。即係我試，就係因為我試過佢嗰個功效，我就先至
可以坐喺度同你講佢嗰個特點。好啦，第二就係半夏。半夏可以同你燥濕同埋化痰同埋止咳。止咩咳啊？我自己好中意用半夏。止嗰啲我覺得一啲氣管敏感咳都治得好好。係啊，半夏。咁陳皮半夏我哋經常一齊用。係因為佢係搞一啲寒咳啊，或者係氣管敏感咳係做得幾好嘅一樣嘢。好，之後第三個藥材就係茯苓啦。茯苓咧係可以利痰出嚟，去一啲濕痰。咁所以我通常一聽到有人有痰咳嘅問題，我自己都比較喜歡用茯苓呢樣嘢，因為佢屬於我哋上半身嘅濕，而茯苓專係搞我哋上半身嘅濕，搞得好好嘅，同埋佢好平和啦，又健脾所以多用無妨茯苓。好啦，咁之後就可以加啲甘草落去啦，調和翻嗰個特性啦，即係個藥性啦，同埋咧可以利我哋有助於我哋嘅咽喉咧，會比較舒服啲咯。係好啦，到中藥加減方面咧，咁你就譬如如果係風痰，風痰你就可以加南星啦。風痰係咩？即係佢突然之間又嚟試你，試又冇話你啊你，咁你就加啲南星落去。咁如果你遇着係寒痰，即係假設你中過風寒感冒，臨好翻嗰時突然之間好多痰出咗嚟，咁呢啲通常都係寒痰嚟。咁你就可以加啲乾薑落去。乾薑份量唔使多，好辣噶。咁你加可能一小片或者一小兩片落去，就可以驅一驅啲寒痰出嚟。咁如果你係熱痰嘅，咁你可以加黃芩啦，因為黃芩清肺熱清我哋中焦嘅熱清得好好噶嘛。咁如果你有氣痰，因為你氣結而導致有一啲痰結喺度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加一啲香附啦，側殼啦，係咪通氣通得好好噶？咁如果你係濕痰嘅，你可以加蒼術。蒼術係可以同我哋燥濕嘅。如果你咽喉覺得你有啲痰喺度黏住阻住你，咁你就可以加呢個竹魚啦，同埋側實啦，利翻啲痰出嚟啦。咁呢紮藥材加減咧，咁你就按你自己嘅情況咧，咁去做一啲加減，然後連埋我頭先講嗰4款藥材啦，咁就可以煲埋一齊，就大概煲1個鐘頭。咁你就可以如果你輕症啦，或者啱啱初起嘅，咁你可以即時煲嚟飲下咧，就可以舒緩或者直頭根治咗你嘅初起問題啦。可以試一試。好啦，到乾咳啦。點解會有乾咳咧？咁一定係你身體問題多啲嘅。譬如係你成日食煙啦，長期食煙啦，有呢個抽煙嘅習慣啦，長期夜瞓啦，好多思緒啦，個人有心煩啦，脾氣唔好啦，同埋你中意食辣嘢啦，食一啲煎炸嘢，咁都好容易會導致有乾咳嘅問題。咁乾咳有咩特性咧？佢就會經常性，你會覺得喉嚨乾啦、口乾啦，甚至乎有口苦啦。有陣時可能有鼻灼啦。然後就有因為你乾而想咳，而咳咧，佢通常係唔會帶痰聲嘅。我哋所謂叫乾咳。如果有痰咧，佢就會係好，都唔係多噶啦，但係咧佢就會偏黃啦，而且係好結嘅，好黏稠嘅，同埋你會有陣味喺度。
咁當然嗰陣味唔係香噶啦，一定係咪先？一定係臭味啊。OK， 咁所以如果成日有乾咳嘅人，通常佢應該會比較多壞習慣，係啊，即係因為係佢生活與飲食而導致嘅，好多時都係。然後加上佢體質一定係本身係熱底啦，係啊，有陣時乾咳得耐咧，佢會咳到背脊痛，都會係經常嚇，同埋佢會感受到一轉秋冬嘅時候咧，佢會特別乾燥。係啊，呢類體質嘅人咧，佢一轉季一轉秋天啊，冬天咧，啲空氣水分一抽乾嘅時候咧，佢會覺得好乾。所以我成日都話啊，乾上加乾。係啊，佢會感受到比較厲害啲嗰個乾燥。咁所以呢一類體質嘅人咧，要注意下自己嗰個生活規律，係啦，盡量減少即係有一定生活規律，自然佢就唔會咁嚴重咯。係啦，好啦，咁點樣預防乾咳咧？咁首先又係我嘅格言啦，就係控制下自己喺生活同埋飲食上面嘅習慣啦。係啊，我成日都話講得多都口臭就呢啲，成日都要講呢樣嘢，就因為你控制得到嘅話，你真係會減少咗好多無謂嘅疾病噶嘛。咁既然能夠減少咁多無謂嘅疾病，咁如果做呢啲咁嘅控制功夫嘅時候，咁你咪何樂而不為咧？係咪？係咪先？即係好划算噶嘛呢啲嘢，係咪先？即係大家如果香港人都中意計數嘅話，呢啲咪叫做好精嘅數咯，計得。咁所以如果控制下自己嘅飲食，我食少啲，食開可能食10次辣，我而家改食5次，咁起碼你好過一半先啦，係咪？食10包薯片嘅一個禮拜，我食5包，係咪咧？咁即刻好咗一半先啦，啱唔啱先？有數計噶嘛，全部都吓。咁然後食煙嘅食少啲咯，或者戒咗佢咯，如果可以嘅話。我知戒煙好難，係有陣時個癮唔係我唔食煙，我唔係好知，但我都係聽啲朋友講，個癮唔係因為佢想食，而係有陣時個習慣，係啊，一諗嘢就想食煙，你係一個習慣，係啊，所以如果有抽煙習慣嘅，食少啲咯，或者係如果戒到咪戒咗佢咯，早啲瞓啦，係啊。me time 嘅時候唔好咁長，早啲瞓，咁亦都會減少自己嘅乾燥問題，咁你就唔會話咁容易有因為自己乾燥而導致有乾咳，然後就令到自己體質變差咯。好啦，做翻啲中藥介紹啦，因為你本身熱咳嘅人咧，佢一定係熱氣嘅，咁我哋一定係主要做翻一啲疏風清熱啊、滋陰滋潤嘅工作俾佢咯。咁所以我哋可以介紹翻一啲藥材，就係會係通常呢一類偏向呢一類嘅藥材比較多啲嘅。首先係山地啦，山地我自己好中意用佢嘅，因為我覺得佢第一煲出嚟個味道好好啦，甜甜地咁樣，二嚟就好啱我個體質嘅，飲完我會覺得好舒服啊。會解咗啲口乾啊，因為佢有養陰清熱嘅功效，有令我哋涼血嘅功效。即係個血如果好熱嘅，好熱血嘅，咁我哋太過熱血嘅話咧，都唔好噶嘛。咁所以我哋可以用少少山地去涼一涼我哋嘅血，清一清我哋入邊啲熱氣，咁亦都會有改善下你嘅熱氣咯。好，第二個就係麥冬同埋玄參，係啦，呢一組藥材經常性一齊用，咁可以滋陰清熱同埋滋潤，係啦，即係生津，所謂叫做養陰生津，尤其是養咩肺陰，個肺唔燥得噶嘛，
我哋要令到個肺音嘅津液增加，咁啊潤住佢係啦，濕滴滴咁樣嘅最好就係啦，潤住佢，咁你個肺就自然靚肺啊。好啦，然之後就川貝係啦，川貝母可以同你化痰散痰結，好好噶，川貝係貴啫，係啊，但係你問我捨得嘅，因為我覺得佢功效快。有陣時我哋會摸到呢啲有啲痰火核摸到有啲硬嘅，就因為啲痰結積聚。通常我自己會用川貝去清，非常之好嘅功效。好，然之後丹皮咯，丹皮可以做翻啲清熱涼血嘅工作啦，亦都係有少少消炎嘅工作咯。幾好用嘅丹皮係尤其是成日夜瞓嘅人，夜瞓嘅人係唔錯丹皮咁，然後薄荷做翻一啲疏風清熱咯，解表咯，然後就白灼就可以同你養血係啦，益陰啊，所謂養血益陰，好好。咁呢一紮藥材係啦，咁我經常性係一齊用，我就好中意呢條湯方。咁如果有機會嘅，大家可以試下，唔錯嘅，唔難飲嘅。好啦，喺中藥加減嗰度啦，我哋可以加減啲乜嘢落去咧？好啦，如果你有一啲表症係發熱或者有惡寒嘅，咁你可以加啲譬如金銀花啦、葛根啦，或者桑葉啦，做翻一啲疏風解熱啦、清熱解毒啊，或者係瀉火嘅工作啦，或者散寒嘅工作啦。咁如果你係有一啲熱毒要解出嚟嘅，咁你就可以加板藍根啦，同埋連翹咯。咁如果你係有一啲咽喉嘅腫痛，係啦，咁你可以加啲夏枯草落去，做翻啲清熱消腫嘅工作。咁呢一紮加減，你可以按住自己嘅情況去做翻啲加減，然後連埋我頭先上面介紹嘅藥材啦，咁就一齊煲一個養生茶飲，煲1個鐘頭都得噶啦，當一個茶仔飲下，咁即係好似你初起或者係啱啱feel 到有啲嘢想嚟了咯，咁你煲嚟飲下啦，即刻解嘅。因為我自己好中意一 feel 到少少唔妥咧，我就煲嚟飲，就解咗佢，咁就好少再嚴重落去噶啦，真係好少。大家可以真係試下呢個方法，做翻啲預防都可以。好，之後到久咳啦，久咳就係你咳得好耐啦，咁咩叫久咳咧？點解會有咧？就係我以上嗰5種咳嗽，你自己唔理佢，拖有咁耐，拖咁耐都唔去處理嘅，咁你咪變咗久咳咯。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其實即係好多人都係咳2聲啫，唔理咯。但係越咳越嚴重，越咳越密，咁你就好難去止咳㗎啦。之後就即係你可以，即係基本上你係可以咳2、3個月，甚至乎係半年，你都未必止得到嘅久咳。久咳係一個比較辛苦嘅病症，係基本上你可以影響到你夜晚瞓覺，有機會。即係你好多時我見到一啲朋友仔，佢因為呢個問題而令到佢瞓覺係瞓得好差，因為經常性咳醒啦，或者一躺臥嗰陣時，佢就會咳啦，或者佢係全日都咳，即係聞到少少唔對路嘅空氣都想咳嘅，久咳。咁通常佢有咩特性嘅咧？咁佢就會久唔久
佢就一下係咁咳唔停，咳到你會乾，喉嚨會乾咯，口乾喉嚨乾咯，咳嘅時間比較長咯，主要係乾咳啦，係啊，咳到你有啲氣促噶會有陣時係啊，氣唔順咯，會咳到係啊，有陣時會咳到你，因為你咳得耐吓，傷咗個喉嚨咧，你會咳把聲沙咗嘅，係咳傷把聲啦，咳傷嘅氣管啦，係啊，如果咳傷氣管就手尾好長，有啲朋友佢唔理，到最後咳得太耐，咳傷咗氣管，然後就氣管發炎，手尾好長吓，搞好耐咯會。所以我通常我通常話你咳咗咁耐，不如勸一勸我哋搞佢啦，因為你影響咗個氣管嘅，你一陣變咗哮喘就唔係咁好，有機會咳得太耐咧，咁你個氣管越嚟越差嘅時候咧，咁你有機會變咗哮喘，咁就好麻煩，手尾就真係好長。所以你有咳嗽嘅時候咧，你要認真去處理咯。所以點解我頭先教嘅係一啲初起就已經去處理咗佢，唔好令到佢嚴重落去咯。咁你一初起就係最易搞噶嘛。你越咳越深嘅時候，你要去慢慢將啲咳嘅成因去連根拔起咁樣抽翻出嚟嘅時候，係要時間。所以久咳係比較難醫咁解，難處理就咁解。所以如果你萬一越有真係好不幸啦，有久咳嘅時候咧，首先你要點樣處理咧？點樣預防咧？係咯，點樣預防咧？就係啦，首先你做運動，提升自己免疫力。因為好多時你久咳都係牽涉一啲敏感症。敏感咳就會時好時壞，有時覺得好似好咗，今日好咗，可能下半晝就話點解咳得咁嚴重嘅，或者去到夜晚哇特別好犀利咳得，去到日頭又冇乜嘢，係有呢啲咳嘅，有啲係全日啦，由朝咳到晚，咳到咧煩，好煩，屋企人都聽到煩，或者影響埋屋企人或者枕邊人睡覺嘅質素，因為你係咁咳啊嘛，你嘈醒人會，多啲做運動，加強自己嘅免疫力，加強我哋肺腑嘅嗰個氣量，係啦，令我哋個氣血運行得好啲，咁養肺，我哋所謂叫做係啦，咩叫養肺啊？要滋陰同埋要補氣，個肺一定唔燥得，咁我哋養住佢，潤住佢，飲多啲潤肺嘅湯水，滋養下佢。因為你呢啲咳咧，通常夜晚都已經瞓得差噶啦，所以我都唔會話要你早啲瞓嘅，但係點樣可以令到自己瞓得好啲咧？有陣時有啲方法噶，就係攝高少少嚟瞓咯，係有幫助嘅，攝高少少嚟瞓。等我哋唔好接埋得咁緊要，然後令到好痕啊呢個位，因為係咁咳。咁而咳得太耐會影響我哋嘅免疫力噶嘛？咁我哋個氣有陣時因為免疫力下降，即係氣血唔好啦，咁而導致有一啲氣液嘅出現，啲氣衝上嚟，你就好想咳，咁你就會係咁咳一輪先識停。你唔咳嗰輪咧，佢係唔識停，你控制唔到嘅呢啲嘢。你應該有呢啲咳嗽嘅人，你應該感受過係啊，嗰下你係咳唔停，你想停都停唔到，係咁咳到佢想停為止，其實好辛苦㗎，係啊，好辛苦。我自己都試過啊嘛，好啦，我自己都叫做識搞，係有啲人話你自己識搞，係我自己識搞，但係我搞我都要時間咯，
因為譬如有陣時我以前我細個唔識呢啲嘢噶嘛，唔識點樣養生噶嘛，咁咪係咁咳咯，食飲咳藥水，其實冇乜幫助我發覺，係佢要自己咳完先識咳咯，即係咳完啦，所以終於咳完，好似有啲跡象好轉啦，先至識得叫做好似開始好翻。但係有時突然之間時好時壞噶嘛，突然之間翻嚟又咳過係咁咳，或者我食錯嘢啊，食錯少少嘢或者飲錯咗凍飲，有時為食噶嘛，係咪先？即係講緊我後生嗰陣時，唔係而家，而家就我忍到口戒到啦，以前唔得嘅，咁都會錯一下就又嚟過又咳翻。所以如果你萬一你醫好咗個久咳嘅話咧，喺你呢一兩個禮拜，你一定要好好咁戒口，唔好亂食嘢。一食錯嘅，好容易就翻嚟嘅。係啊，呢個唔係話你我搞咗幾個月醫好咗冇理由我食一次錯嘢就翻嚟噶嘛，係冇數計嘅。呢啲係話嚟食一次錯就食錯嘢一次就會翻嚟，所以大家要小心呢樣嘢啦。好啦，到相關中藥介紹啦。有咩中藥可以搞久咳咧？其實我主要集中喺做一啲預防嘅工作咯，係即係預防久咳。即係點樣預防久咳啊？提升免疫力咯，係啊。因為通常久咳都係一啲敏感咳啦，或者你自身免疫力下降而導致出現一啲氣液嘅問題。咁所以我哋集中喺點樣做一啲預防、提升免疫力嘅一啲藥材度。係第一個就係人參。好多人話人參香港好熱啊，點樣用人參啊？咁你可以每次個量都少啲都得嘅。咁但係我哋唔係淨係用佢噶嘛，我哋有配伍噶嘛。人參補氣快生津可以咁你一用佢嘅時候你會覺得個人精神啦，個氣會夠，同埋心裏係會有一啲生津嘅功效，因為肺係要津液去滋養住佢嘅，所以一定要有生津嘅入去。所以第二樣就係麥冬，麥冬係有養陰同埋生津嘅功效。第三個就係五味子，五味子亦都係有生津嘅功效嘅，但係同時佢亦都有練肺嘅功效。咁呢三隻藥一齊用嘅時候，佢能夠做到係一個補，一個就清，一個就斂，收斂嘅斂，一齊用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嘅肺腑嘅需要，佢一次過做晒，補肺氣、養陰、練肺，一齊用好生津，啲津液養住個肺，係咪好正啊？聽完啦，好正噶，可以試下噶，唔錯。即係個配伍咧真係寫嗰個真係好犀利。我寫完之後，我會覺得哇，勁讚嘆咁如果你話我驚人參燥咁點？你用嘅量可以少啲，或者你將麥冬嘅量推高少少，五味子麥冬嘅量推高少少。但係五味子比較酸啲咯咁如果你如果唔受得酸嘅人，你唔好推高五味子你將麥冬推高少少。咁你飲完咧，你就 keep 住你個肺就會肺腑，我哋個肺腑就會強壯咯。因為肺弱一定係氣陰兩傷，即係個肺陰傷咗啦，同埋個肺氣唔夠啦，而導致嘅。所以我哋針對性就係喺氣同陰嗰度一齊補，咁就令到我哋個肺腑因為夠氣同埋夠滋養，所以就會得以健康。大家可以試下呢條方去飲下。我飲過，一個字正。好啦，喺中藥加減嗰方面啦，假設你個氣真係
再唔夠嘅咁你可以再加北芪落去補肺氣嘅功效再快啲，將我哋嘅免疫力提高得再快啲，然後仲可以加啲甘草落去，滋養下我哋嘅咽喉，係啦，因為人參有啲人參北芪一齊用，可能會比較燥熱，咁我哋加少少甘草落去調和下。甘草好好用噶，係啊，可以做一啲，我就有時覺得佢係一個和事佬嘅角色啊，調和佢啊，所以將啲嘢變得平和啲咁樣，所以好好用。咁如果你咳嗰陣時啲痰帶血嘅咁你除咗加北芪同埋甘草之外咧，咁你亦都可以加當歸同埋白芍，係啦，補翻啲血啦，養翻啲血咯。咁你就會啲血就即係會啲痰入邊啲血絲就會冇咗嘅，好啦，然後按你自己嘅情況做一啲加減，係啦，然後加埋我頭先所講嘅3味藥材一齊用，大概煲1小時，當一個養生茶仔，係啦，去同自己萬一你覺得真係自己有啲氣陰兩虛喎個肺虛喎，咁你可以煲嚟飲下。我飲過啊，係幾好飲嘅，唔錯嘅呢個方法，大家可以試下。好啦，我今次咳嗽的分辨啦，係啦，咁我就講咗用咗2集時間去講咗6種咳嗽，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從我喺呢2集嘅影片入邊啦，起碼學識咗呢6種咳嗽，然後同自己去即係萬一真係唔小心好似嚟料咗咁啊嗱臨做翻啲預防工作或者我未嚟料嘅，但我好易咳嘅咁你就可以同自己喺生活與飲食習慣入邊啦，做翻啲預防嘅工作唔好咁容易令到自己成日有咳嗽嘅問題咯。你都知而家你咳一咳，隔籬嗰個人都望一望你啦，係咪先？即刻有啲尷尬噶嘛好冇？好啦，咁今集時間講到係咁多啦，咁下集嘅題目我就未諗到係講啲咩嘅，係啦，我就會篩選下嘅，再，因為手頭上都有好多嘢想講，好多 topic，但係我想睇下有啲乜嘢係會啱而家呢個時令多啲嘅，我就會在於公眾利益上邊咧，我就會講先嘅，係啦，好啦，咁如果你覺得我呢集條片係好嘅，咁你俾個 like 裝住啦，係啦。打賞下俾莊主啦，咁如果你覺得有朋友同埋屋企人有需要嘅，咁你可以 share 俾佢啦。咁如果你未訂閱我哋嘅莊主頻道啦，你可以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啦。咁如果你好心急去睇我啲影片嘅，咁你就可以撳鐘仔搶先看。咁如果你哋對我寫嘅文章有興趣咧，咁你可以追蹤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我哋專頁名就係連身裝中藥海味店。好啦，今集講到咁多啦，拜拜，下集見。